林夏薇、海俊杰等人出席开幕仪式。林夏薇而家同紧陈展鹏拍剧，数下手指都几年冇合作啦。我主要啲戏份都系同展鹏拍拖嘅，系啦，即系啲拍拖戏咯，开心戏。啊，系啊，因为三年前我哋拍《乘胜追击》噶嘛，咁而家又再演翻情侣嗰种感觉，都好亲切嘅。佢对住我直情叫咗佢个女个名啦，我觉得系好 sweet 嘅，即系你会见到佢有好大嘅转变咯。即系展鹏而家就完全系一个住家好爸爸、好老公啊嗰种感觉，你系觉得温暖嘅。同场嘅海俊杰近排宣传新歌嗰阵，就俾人话似郑嘉颖。嗰啲搞下劇啫，其中一個係八兩金啊，即係冇人揀到。我自己覺得就唔似嘅，係啦。但係有啲人話輪廓上可能外形啊咁樣，可能會有少少 similar。